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次咧就睇標題都睇到啦，咁啊又係講呢個醫院嘅鬼故事。咁啊今次咧就冇搞錯噶啦，唔會咗啲舊稿咧就唔記得咗咧，就再攞嚟就錄多一次。其實自己都覺得自己傻學上次，即係無端端又錄多次音咁樣。不過都唔緊要啦，咁啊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次嘅節目啦。咁如果大家睇完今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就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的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以下嘅方法嚟支持我哋。咁呢度咧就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朋友先啦。咁我哋分別就係 Angela 啦、Chanwei Tong、阿龍少啦，同埋 Autopass Simica 嘅。咁佢哋都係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咁另外 Yan 妹咧亦都透過咗 Alipay 咧支持咗我哋嘅。咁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咁啊呢個係關於醫院嘅第一個故事啦。嗱，咁啊個故事嘅主角咧，我就化個名俾佢啦，叫佢做阿輝啦。咁阿輝咧其實就係一個喺地盤做嘅紮鐵工人嚟嘅。咁佢啊30零歲啦，咁啊身材咧就好大隻嘅，咁啊黑黑實實咁樣。咁啊平時講嘢都係大聲夾惡噶啦。咁啊由於佢自問咧就行得正企得正啊，咁啊所以從來咧都唔信鬼神嗰啲嘢嘅。咁啊點知有一日咧就唔好彩啊，咁阿輝開下工咧就即係發生咗意外啊，咁就俾一紮嗰啲咁嘅鋼筋咧就砸傷咗佢隻腳。咁啊不幸中之大幸咧就係好彩咧砸嗰個位咧就係去砸到個小腿啊，咁啊淨係砸斷咗佢嗰個腳骨。你話如果砸到佢嗰個大腿的話咧，即係如果影響到大動脈砸爆咗的話咧就好大劑啊。咁啊佢都叫做不幸中之大幸。不過咧隻小腿都斷咗骨。咁啊佢啲同事啊即刻幫佢即係叫車啦。咁啊收尾好快就送咗入醫院啦。咁啊醫生照完之後都話佢好彩，即係如果佢再啲鋼筋砸上少少咧佢就弊噶啦。咁啊收尾幫佢做咗個手術。咁啊隻腳咧就要打石膏嘅。咁啊仲要留院觀察幾日。咁啊由於阿輝即係入院嗰段時間咧就咁啱嗰陣時係唔知係流感啊定係即係咩病嗰啲咁嘅高峰期啊。咁啊其實個醫院都幾爆棚噶。咁啊啲病房基本上都供不應求噶啦。輝嗰陣時咧差唔多夜晚咧10點幾咧先至做完手術。咁啊推出手術室啦。咁啊有個咧都幾燥底嘅姑娘咧，咁啊走埋嚟啊，咁啊睇住個排版咧就皺晒眉頭咁樣，即係揭嚟揭去咁樣。之後咧佢就同阿輝講，即係佢話：喂，阿生唔好意思啊，呢度咧原本嗰個骨科病房咧爆晒啊，就冇位俾你瞓。嗱，我而家咧就安排你咧就去舊翼嗰邊嗰啲病房嗰度。嗱，咁嗰度咧其實就仲好，嗰度就清靜啲嘅。不過就設備係舊少少啊。咁啊，你又忍耐下啦。咁啊，如果依邊咧再有床位的話咧，咁我會調翻你過嚟噶啦。咁阿輝啱啱做完手術，其實都係蒙蒙查查咁樣啦。咁啊，而且你住得公立醫院，你都即係唔會希望話可以有啲咩選擇啦。咁佢都求其算數。咁啊，即係佢求其應咗個姑娘，咁啊由得佢哋咧就推咗佢去舊翼嗰啲病房嗰度嚟。咁啊，當佢哋咧推阿輝咧就去到嗰個病房嘅時候咧，咁輝啊真係覺得嗰度咧都真係幾舊下。咁啲牆咧望落去就已經係即係好舊之前噶啦。咁啊，而且加上嗰度樓底又高，咁啊入到去之後咧就有好似陰陰森森咁嘅感覺啦。咁跟住咧佢哋咧就將阿輝咧就推咗去一間大房度嚟啦。咁但係嗰個大房咧就唔係好大嘅啫，佢單邊的話咧就6張床嘅啫放到。咁啊，即係3張3張咁樣對住嚟排咁樣啦。咁阿輝咧就俾安排咧就去咗即係近走廊嘅1號床。咁啊，當佢哋即係搬阿輝上咗床之後咧，咁阿輝啊四圍望啦。咁啊，成間房咧除咗佢之外咧，就係佢嘅斜對面咧，咁啊有個好似阿叔咁嘅病人喺度啦。咁佢啊即係打側咁樣瞓咗覺。咁啊，即係個面咧就向住阿輝嘅。咁佢個枕頭邊咧就有部嗰啲好細部嗰啲咧，即係啲舊式嗰啲收音機仔啊。咁啊，發出啲少少嘅聲，但係即係其實就好細聲嘅啫。咁阿輝都聽唔到究竟佢即係聽緊咩，佢都唔知嘅。咁啊，影響唔到佢啦。咁啊，嗰個人咧見到阿輝，即係大家對望咗一眼啦。咁個阿叔又好似有啲即係似笑非笑咁樣，即係有少少尷尬啊。咁啊，同佢笑咗一笑。咁就阿輝都同佢即係點一點頭啦。咁跟住就攤喺張床度，又望住天花板休息啦。咁啊，基本上嗰度即係半間病房咧，就得佢2個人嘅啫。
咁啊，而嗰個燥底護士咧就唔知咩事，咁就即係原本都好多嘢講下嘅。咁佢又安頓咗阿輝之後咧，就擒車咧，就即係好急急腳啊，咁啊離開咗個病房，即係都好似唔知怕啲咩咁樣，淨係咧就同阿輝咧即係就講咗句啦，佢就話即係話如果你有咩問題，你就即係撳嗰個鐘啦，咁我哋就會嚟幫你手啦咁樣。咁啊，其實咧就即係當時已經入咗夜啦，咁啊加上間病房就冇乜人，得佢兩個。咁阿輝咧就望一望過阿叔一眼，見佢咧就已經合埋咗眼，可能就即係準備瞓覺啦。咁佢心裏邊都諗，話佢話呢度即係好似冷冷清清咁樣，即係好彩有個阿叔陪，咁啊都即係冇咁驚。咁啊，由於阿輝佢即係之前隻腳做手術嗰陣時候咧，都有啲麻醉藥未過嘅，咁啊加上啲姑娘又俾咗啲止痛藥佢食啦，咁啊其實佢已經有啲昏昏沉沉噶啦，咁啊但係跟住佢又即係見阿叔喺度聽收音機瞓覺啦，佢又醒翻起喎。咁啊就攞咗自己嘅電話出嚟啦，咁啊因為佢當時又係冇 headphone 嘅，即係佢當時你翻工嗰時冇個 headphone 喺度啦，咁啊變咗咧佢就開咗個電話就聽嗰啲電台又係，咁啊就細細聲咁樣擺咗個枕頭隔離啦，咁啊由於有啲人聲喺度，即係咦咁樣咧就即係容易瞓啲啊嘛，咁啊聽得冇耐咧，好快咧就瞓着咗啦。咁收尾阿輝咧都瞓咗唔知幾耐啦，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就即係突然間人有三急喎，即係急住喎，咁啊個人急醒咗，咁佢擘大眼起身啦，咁啊部電話喺隔離咁拎起上嚟睇一睇，咁啊發覺咧原來就係即係夜晚半夜3點幾，咁啊成間房都好靜噶啦，都唔見姑娘喺度，咁啊淨係有啲即係好似啲機器嗰啲咁嘅嘟，即係嗰啲咁嘅好微弱嗰啲咁嘅聲啦，同埋啲冷氣機聲嘅啫。咁啊呢個時候咧，咁佢又急噶嘛，咁佢又諗住去廁所，咁其實佢都諗過啊，即係會撳唔撳掣，即係叫姑娘幫手好咧。但係收尾佢又諗，即係一來咧就即係見啲姑娘咧啲態度咧就一般啦，咁啊而且咧佢亦都諗，喂咁大個男人，即係要個護士陪佢去廁所，好似好冇面咁，咁啊所以咧收尾諗下咧，算啦，都係唔好叫。咁啊橫掂咧，佢張床隔離咧都佢哋已經俾咗，即係擺咗啲拐杖喺度啊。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攞個拐杖咧就撐起個人啦，咁啊吊起咗受傷隻腳，咁啊靠單腳咁樣咧就慢慢移下咁樣就行去嗰個洗手間嗰度嚟啦。咁啊，其實咧嗰個洗手間咧就離阿輝張床咧就唔係話真係好遠嘅啫。咁你預都係6米至8米到嘅啫，其實算近嘅。咁但係咧，因為佢隻腳傷咗啊嘛，咁啊加上仲係痛，咁啊基本上咧佢行嗰段去洗手間嘅路咧就即係掙扎咗好耐啊。已經搞到自己咧都成頭大汗，咁啊當佢去完廁所即係解決完之後就洗手啦，咁啊佢又望住塊鏡見到自己嘅樣，咁啊面青口唇白咁，之後佢都自己同自己講，都話即係呢次真係黑仔啊搞成咁，咁啊收尾都算啦，咁啊抹翻手之後咧又攞翻個拐杖咧就諗住喺廁所度咧又要唔知要搞幾耐咁樣就即係撐翻去自己張床度啦，咁啊當佢行翻去病房嘅時候咧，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咧呆咗呆喎。因為佢瞓1號床啊嘛，佢張床就喺走廊隔離啫嘛，佢就見到自己張床咧，好似俾人瞓咗喎。咁啊，阿輝就覺得奇怪啦。咁佢啊，咦？喂，無端端夜媽媽點解有人瞓我張床咯？即係邊個搞錯咗？咁佢諗住可能係個姑娘搞錯咗啦。咁佢都唔理啦，即係埋去睇下咩事先。咁佢啊，趌下咁樣埋到去。咁佢又見到就瞓到張床嗰個咧，就係個阿伯嚟嘅。即係個伯咧就啲被咧就冚住晒成個人，就縮起咗個人，好似即係 BB 仔咁樣縮起咗噶啦。咁啊打側瞓就背向住佢嘅。咁啊但係咧因為佢見到佢個頭，即係少少個頭個樣啦，同埋加上啲頭髮啦，咁啊發覺應該嗰個人咧應該就係個阿伯嚟嘅。咁於是乎阿輝咧就同嗰個阿伯講啦，佢話阿伯啊，喂，你搞錯咗啊！呢張床我㗎，你做乜瞓咗喺度啊？咁但係咧點知當佢講完咧，個阿伯咧又冇應佢喎。咁佢只係咧自己不停喺度打冷震，即係雖然醫院有時啲冷氣係會大啲，但係都不至於咁凍啊。咁啊，於是乎啦，翻嚟再睇下啦，就發覺咦喂，好似有啲唔對路喎，即係個伯冚住嗰張被咧，好似有少少濕濕地咁樣喎。咁之後咧，佢跟住咧就聽到少少咧有啲滴滴滴滴咁嘅聲，之後佢望一望，咁佢就發覺咧佢張病床咧就有啲水啊，就滴咗落嚟啊。咁啊呢個時候咧，阿輝第一時間啊即刻就爆咗個粗口喺心裏邊，佢話哇咁樣。喂，個阿伯失禁啊！咁不過由於本來阿輝咧就諗住叫醒個阿伯啦，咁啊即係話俾佢聽瞓錯咗嘅。咁但係咧而家見個阿伯咧就好似失禁咁樣咧，就整污糟咗張床啦。咁佢都其實就唔可以瞓啊嘛。咁一時之間都唔知點算好。咁啊於是乎佢又想撳嗰個鐘仔叫護士啦。咁點知咧就當佢撳之前咧，即係都未撳到啊。咁佢又聽到把男人聲同佢講嘢喎。佢話後生仔你唔使撳啦咁樣。
之後阿輝就轉頭望一望睇下究竟邊個同佢講嘢啦。咁啊發覺咧原來就係佢斜對面嗰個大叔嗰陣時都醒咗。咁之後阿輝就細細聲同嗰個大叔咁樣講咯。佢話：喂，做乜有人瞓咗我張床嘅？之後咧嗰個大叔咧就嘆咗口氣咁樣，佢話算啦，即係呢啲醫院係咁噶啦，即係佢中意瞓你就俾佢瞓啦。你都知醫院咧其實有陣時咧就有啲咧古靈精怪嘢嘅，咁啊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你瞓隔離嗰張床啦，一樣嘅啫。咁阿輝又聽完個阿叔咁樣講啦，個心裏邊咧就覺得好似有啲古怪，即係個阿叔又好似暗示啲唔知咩咁。咁但係當時佢冇諗到啲古靈精怪嘢嘅，咁佢只係諗咁算啦，都唔知即係點解會搞成咁。嗰位阿伯咧之後失禁嘅人整污咗嗰張床咧，佢都唔想瞓翻自己張床啦。咁啊，於是乎佢聽阿叔講啦，咁啊瞓咗過去咧隔離嗰張床嗰度。咁啊，當佢瞓咗落去嘅時候咧，佢見嗰阿叔咧亦都咧就即係瞓翻低咧，又繼續瞓覺。咁阿輝都算啦，既然佢係咁。之後佢諗，唔係影低呢件事先，即係要話翻，聽日話翻俾個姑娘聽。咁啊，影咗張相。咁之後佢自己咧就攤翻喺張床度咧，咁啊照樣用個電話就喺度聽收音機啦。咁啊聽下咧，其實好快又瞓翻着嘅啫。咁啊到阿輝咧再次醒翻嚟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天光咧，就9點幾噶啦，已經差唔多9點未到啊，應該話。咁啲阿嬸咧就開始咧就推車入嚟咧，就開始派早餐。咁啊由於咧而家天光嘅時候咧，即係夜晚睇間房就有啲陰森啊，但係咧而家天光即係窗外邊有啲陽光照入嚟咧，咁啊其實個感覺都 OK 嘅，都幾舒服。咁啊輝就起身就伸咗個懶腰啦，之後就摸下自己隻腳，都發覺得仲係痛。咁咧佢就下意識第一件事咧就係望翻咧自己張床，睇下個伯嗰度咩環境啦。咁但係咧點知呢個時候咧，佢就見到自己張床度咧就一個人都冇。咁啊個阿伯咧都唔知去咗邊度。咁啊但係咧收尾個阿姐咧見就行過之後咧就見到咧阿輝張床下邊咧就有啲水漬喺度，即係琴晚個阿伯唔知係咪即係失禁，所以有啲即係有啲嘢留低咗啦。之後個阿姐喺度搖搖頭咁講啦，佢話又係咁。咁啊於是乎收尾佢派完餐之後咧，咁啊收尾佢派完餐之後咧就去攞個地拖嚟，咁啊拖走咗地下嗰啲水。咁之後咧阿輝嗰陣時咧就同阿姐講啊，即係佢細細聲咁樣入佢埋嚟，咁樣同佢講啦。佢話姐，喂，琴晚咧本來張床我瞓噶，但係唔知點解咧就有俾個阿伯瞓咗啊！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之後咧個阿姐聽完之後咧，佢話你見到個阿伯瞓咗啊？之後阿輝話係啊，我費事搞咁多嘢啦，咁我咪自己瞓過嚟隔離張床咯。咁就阿姐就話咁樣後生仔啊，算你好彩咧，識得轉床瞓。其實咧上個禮拜咧呢度咧就收咗個阿叔，個阿叔咧就喺碼頭度咧就釣魚嘅時候咧就失足一跌咗落水咧就浸親。咁啊結果收尾咧就救唔翻啊，咁啊走咗。咁但係咧就好邪嘅。咁啊自從佢走咗之後咧，呢張床咧就唔知點解每隔一段時間咧就總係咧就好似有啲水咧滴出嚟咁樣，即係個地下就濕晒。咁啊我哋啲工程啲人員又睇過，我哋自己又望過，都唔知咩原因。我諗咧應該都係有啲唔乾淨嘅嘢喺度噶啦。佢話你琴晚你仲見到嗰個阿伯添啊，咁啊不過算啦。咁啊好彩你冇同佢爭床啫，咁啊應該都冇事嘅。佢話我都唔知點解個姑娘咧就會咧偏你咧瞓呢張床。之後阿輝之後咧，俾佢聽完咁樣講咧，就成個人咧突然之間咧背脊飆晒冷汗啦。咁啊即係話佢見到嗰個係鬼嚟，咁啊仲要係水鬼添。咁啊而就喺阿輝咧同阿姐咧傾下偈嘅期間咧，咁啊個姑娘換咗第二個啦，呢個係早班同佢哋夜間嗰個唔同。咁啊呢個就好似好人啲，咁啊走埋嚟就問阿輝佢兩個即係傾咩，有啲咩事啦，同埋問阿輝個情況點啦。之後咧佢哋將件事咧就講咗俾個姑娘聽。咁之後個姑娘咧就話係咪真啊？邊度咁恐怖啊？你哋麻醉藥未過啊，幻覺咋嘛？之後阿輝就話啦，佢話梗係唔係啦，我琴晚仲影低咗張相添嘛。於是乎佢就即刻拎個手機出嚟咧，就開啲相咁就俾佢兩個睇啦。咁但係咧，當佢一開嘅時候咧，就發覺張相咧就已經張床上邊啊，就再見唔到個阿伯。咁啊，淨係得張吉床喺度。咁啊，啲被又揭開咗嘅。咁啊，但係應該就係阿輝咧，就自己半夜去廁所嗰時揭開嘅啫。咁之後咧，但係阿輝就話琴晚佢明明有個阿伯影低咗嘅喎，點解而家冇咗嘅？咁呢個姑娘就話啦，喂，你啲麻醉藥未過，自己發夢搞唔清楚咋嘛？咁之後阿輝心裏邊就諗啦，唔係咁樣啊嘛？咁但係咧，心裏好快咧，佢又諗翻起，佢話唔係，琴晚除咗我之外咧，斜對面床個阿叔咧都見到嘅。咁啊，你不如問下佢啦。咁啊，呢個時候咧，阿輝咧先至望過去斜對面張床嗰度。咁但係一睇咧，佢斜對面張床咧，即係冇人喺度嘅，即係仲要係即係擺得好整齊咁樣。之後阿輝就同個姑娘講啦，佢話：咦，琴晚個阿叔咧，佢今日出咗院啊！之後咧，個姑娘就望一望阿輝，又望一望張床，收尾就擰過嚟同阿輝講啦。佢
佢話咩阿叔啊，呢度咧成間房咧得你一個喺度瞓㗎咋，嗰張床都冇人瞓噶，你係咪有發夢見到啲乜嘢啊？咁啊呢個時候咧，阿輝咧就成個人都寒晒啦，即係話吓，即係唔知琴晚霸咗我位嗰個白有嘢，連嗰個叔都唔係人嚟噶。咁之後咧呢個時候咧，阿輝咧就開始咧就好驚，之後咧就同個姑娘講，佢話姑娘，喂，無論如何我都要轉房。好啦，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一名後生仔咧20零歲嘅啫，咁啊叫做 Peter 身上。咁啊 Peter 本身咧就係做 IT 嘅，咁個人咧就即係講求邏輯啊、數據啊各樣嘢。咁啊有一次咁啊打風，咁啊唔使翻工，咁啊 Peter 就喺屋企，即係初諗住好開心啦，即係無端端多咗一日風假啦。咁啊但係點知咧就嗰日下晝咧佢就無端端啊突然之間覺得肚痛。咁啊，佢初以為食錯嘢嗰啲肚痛啦，咁啊，即係又去廁所啊，各樣搽油之類啦。咁但係咧，收尾咧去完廁所搽晒油，各樣嘢都搞唔掂，都個肚咧都仲係好痛，而且越嚟越痛。咁啊，收尾冇辦法啦，就即係雖然係打緊風，咁啊，收尾都要叫白車咁啊，送咗佢入醫院。咁啊，入咗醫院之後咧，咁啊去咗急症室啦。啲醫生一睇咧就話咧，即係其實初都唔知係咁嚴重噶，以為佢係普通病噶咋。但係點知收尾輪到佢嘅時候，一檢查咧就話佢原來係盲腸炎，即係急性盲腸炎啊。咁啊即刻咧就要幫佢做手術。咁啊當佢做完手術嘅時候咧，即係佢原本晏晝入醫院啦。咁啊當佢做完手術，送佢翻病房嘅時候咧，已經係11點零鐘噶啦。咁啊由於即係已經係到咗瞓覺時間啦，咁啊其實當時個病房裏邊都即係住滿咗人嘅，咁啊基本上大部分人都已經係瞓咗覺啦。咁啊其中較為特別啲，咁啊就係阿 Peter 佢隔離嗰張床啊，就唔知發生咩事，咁啊就拉埋咗個布簾嘅，即係平時應該大家可能有啲印象啦，即係可能因為要即係俾啲病人可能做一啲檢查嘅時候有啲私隱啊之類啦。咁啊醫院上面啲床咧，其實係上面有張布簾可以將佢拉住圍住佢咁樣，即係等外邊睇唔到入去嘅。咁啊，佢就係隔離嗰張床咧，就正就係咁樣就拉咗喺個布簾遮住咗啦。咁啊，佢都唔知咩事。咁啊，當啲姑娘同佢過咗床啦，咁啊又幫佢吊咗鹽水，又插咗尿喉。咁啊做好晒嘢之後咧，咁啊個姑娘咧都諗住走噶啦。咁啊而就喺呢個時間啊，咁啊 Peter 聽到咧，佢隔離床嗰度咧，應該就可能係有個阿伯，因為咧佢就有啲咧就扯氣聲啊，不斷喺度即係扯住，即係嘻嘻哈哈即係嗰啲扯氣聲。咁啊耐唔中咧就會即係唞唔順條氣就咳幾聲咁樣。之後阿 Peter 就同個姑娘講啦，但佢又唔知點解咁多嘴喎。咁啊佢又問佢話：喂，隔離個阿伯好似好唔舒服喎，佢掂唔掂㗎咁樣？之後咧阿姑娘就話啦，咁啊佢話：唉唔得㗎啦，嗰個阿伯佢屋企人都簽咗放棄急救書㗎啦。不過佢咧你就顧掂咗自己先啦，唔好多管閒事啦。咁之後講完之後咧，阿姑娘咧就拎埋啲嘢咧，咁啊離開咗。咁之後咧，阿 Peter 就即係瞓翻低啦，因為當時都已經熄晒燈嘅啦。阿 Peter 咧就好快咧就即係瞓着咗。咁啊，收尾點知咧就瞓到半夜啊，咁啊可能啲麻醉藥力過咗啦。咁啊 Peter 咧就覺得呢個傷口咧有啲痛，咁啊佢就痛醒咗。咁啊佢就睇下個錶，咁啊原來佢又唔係瞓咗好耐啫，都係夜晚1點半左右嘅啫。咁啊收尾阿 Peter 就再試下瞓啦。但係咧，由於咧個傷口都仲係好痛，咁啊扯下咁樣咧，就變咗佢咧都基本上瞓唔着，咁啊輾轉反側咁樣啦。收尾就過咗一輪，即係差唔多到2點幾度，都係瞓唔着。咁之後咧，佢呢個時候咧就慢慢咧又發覺咗樣嘢喎，就係之前咧隔離阿伯伯咧就即係會不停咁樣扯氣啊同埋咳噶嘛。咁啊而家咧就好似停低咗咯喎。咁啊 Peter 心諗啦，可能阿伯伯都瞓着咗啦咁樣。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佢就發覺。因為佢無聊啊嘛，佢就望過去伯伯嗰邊，咁咧佢個布簾咧原本就拉埋晒，拉到好冚嘅，咁啊睇唔到裏邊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而家咧個布簾咧就反而係拉開咗少少啊，即係近住床頭嗰個位啊，咁可能係啲姑娘咧檢查完之後咧就即係拉嗰時咧拉得唔夠冚啊，咁啊所以就漏咗條罅出嚟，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咧忍住痛咧佢就慢慢咧就挨住自己個床頭咧咁啊坐咗起身嚟。咁因為佢嗰個伯伯嗰個拉嗰條簾咧漏咗條罅噶嘛，咁啊啱啱佢喺床頭咧就可以望過去，即係睇下伯嗰度究竟咩情況啦。咁啊，但係其實當時係熄晒燈嘅，其實佢望咧亦都唔係望得好清楚。佢就咧就見到個伯伯咧就唔係瞓咗張床度嚟嘅，佢就見咗個伯伯咧就唔知發生咩事，個人咧就居然咧就即係背住佢咧就跪咗喺個床頭嗰度嚟啊！
即係佢個床頭嗰度，即係原本擺枕頭嘅地方咧，就個枕頭唔知俾佢擺咗喺邊啦。咁啊，佢個人咧就即係背對住佢，咁啊面向住個即係大房個入口個方向啦，就成個人跪咗起身，即係拜神又唔似拜神，祈禱又唔似祈禱，就唔知係想做啲乜嘢。咁啊，原本咧個伯伯咧個頭咧，即係佢咁樣跪喺度咧，個頭係耷低嘅。咁啊，於是乎佢好奇啦，咁啊繼續望。咁佢望下望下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又見到阿伯咧，就慢慢咧就將個頭咧又垂低咧，就慢慢抬高咗上嚟。咁之後 Peter 呢個時候咧已經睇到眼都定埋啦。之後咧就喺呢個時候咧，個伯伯咧就無端端將個頭咧就擰過去阿 Peter 嗰個方向。咁啊擰都冇嘢啦，都算啦。不過其實當時 Peter 嚟講已經有啲驚啦。咁但係咧都仲未好嚴重啦。咁啊點知咧，當阿伯伯咧擰個頭嘅時候啊，咁啊收尾即係你正常人個擰個頭都係過唔到90度啦，因為你頸骨嘅限制啊嘛。咁但係咧收尾佢伯伯咧擰個頭咧，佢擰轉嘅時候係冇停到嘅，足足咧就係擰咗咧180度咁樣，即係咧成個頭咧好似個頸骨冇咗咁樣咧，就反咗去後邊咧咁望咗 Peter。咁啊呢個時候咧，阿 Peter 咧就見到伯伯個樣咧，因為當時其實都好黑啊，都唔係望得好清楚。佢唯一最深嘅印象咧就係見到佢咧，佢兩個眼窩裏邊咧就即係凹咗落去嘅。咁啊係一個即係兩個黑漆漆咁啊，佢個窿喺度，乜都冇嘅。咁啊 Peter 即時就好驚啦，即係你都估勿論究竟阿伯究竟發生咩事都好啊。咁啊點都係唔正常嘅一件事啦。咁啊佢又隨手又拍響佢即係床頭嗰個即係救命鐘啦。咁但係咧，當佢拍咗幾下之後咧，個鐘咧都係冇反應。咁之後阿 Peter 就諗啦，死啦喂，唔通個鐘即係呢個時間壞咗？咁我又望一望個鐘，之後佢都唔理啊，再拍多幾下。咁啊，當佢拍完之後，再望翻去伯伯嗰邊嘅時候咧，咁啊佢就發覺咗嗰個伯伯咧，突然之間咧就唔見咗，即係佢隻眼咧掃過第二度，離開咗個視線都係半秒到啫，只不過係咁啊，已經係見過伯伯咧就唔見咗啦。咁啊唔知個伯伯去咗邊？咁啊就喺佢奇怪之際咧，咁啊左腳咧就突然之間痛一痛啊！咁啊，佢下意識就即刻望落去啦，即係睇下自己嘅腳發生咩事啦。咁啊，發覺咧喺佢床個床底嗰度啊，就突然之間咧就有隻手啊喺床底度伸咗出嚟，之後咧就抓住咗 Peter 隻腳。咁啊，咁都不特止喎，佢隻手咧仲咧用力咧就喺度拉咧，佢哋想將佢拉落床咁。咁 Peter 見到咁嘅情況，梗係唔俾佢拉落床啦。咁啊，隻手咧就死命咁樣咧就掹住張床嗰啲圍欄啦。咁啊，而呢個時候咧，佢就再望到隻手，望多少少嘢啦。咁咧佢就見埋咧掹住佢隻手咧嗰個人個樣係咁啊，發覺佢原來掹住佢隻腳嗰個咧係嗰個伯嚟嘅。個伯個樣咧嗱，其實佢原本就唔知道佢隔離床嗰個伯伯咩樣嘅，但係咧頭先啊，只不過係佢擰轉頭過嚟，佢又望咗一眼嘅啫。咁啊，而家呢個時候咧，嗰個樣咧就正正同頭先見到嗰個即係所謂嘅伯伯啦，咁啊完全一樣樣嘅。之後咧個伯伯咧一度扯佢咧，一度咧仲開口同佢講啊，佢就話咧你同我交換啦，你同我交換啦，咁喺度講。咁之後阿 Peter 咧就喺度，哇大佬交咩換啊？無端端即係都唔知佢講乜，咁啊繼續咧就喺度拍嗰個即係救命鐘啦。咁但係咧拍得都幾下咋，嗰個伯伯隻手咧唔知點解咁鬼死大力，咁啊直情咧扯到阿 Peter 咧成個人咧都即係隻腳已經出咗床出邊咁滯啊！咁啊成個人垂咗落嚟，隻手已經撳唔到鐘啦。咁啊佢喺度咧就搏命喺度嗌啦。咁但係咧嗰隻手咧都冇停過，咁啊繼續係咁用力拉。咁啊就喺佢差唔多俾隻手咧拉落床嘅時候咧。咁啊！突然之間佢就覺得咧隻眼咧就突然之間殘一殘，睇唔到嘢咁樣。就喺呢剎那咧，佢先係發覺咧，佢原來嗰陣時咧，佢間房咧嗰啲燈咧就即係着晒啊。咁啊，而同一時間咧，想拉佢落床嗰個伯伯咧就都消失咗。咁啊，Peter 咧就變咗咧就即係好古怪咁樣啦，即係隻腳又伸咗出床外邊啦，咁樣攤咗喺度瞓咗喺度啦。咁而呢個時候咧，就有個護士咧就走埋嚟，其實佢都未埋到嚟啊，即係人未到聲先到咁樣啊，就已經喺度鬧啦。佢就話啦：喂，6號床啊，你做乜大叫啊？你知唔知嚇親其他病人噶？咁啊，個姑娘一度鬧住咧，就一度走埋嚟。咁啊 Peter 見到個姑娘之後咧，就同佢講：喂，姑娘唔係啊，有鬼啊！頭先隔離個床嗰個阿伯唔知做咩事咧，突然之間咧想拉我落床啊！咁啊，姑娘就停咗鬧佢。咁啊，皺起眉頭諗一諗，之後佢又同 Peter 講啦：佢話冇理由嘅，你係咪發惡夢啊？之後 Peter 話唔係啊，我真係頭先真係見到係咁樣噶。咁啊，之後個姑娘咧就喺度皺咗個眉頭啦，咁啊轉身就埋去咗阿伯伯，即係佢隔離嗰張床嗰度喺度睇啦。咁啊個姑娘咧一手咧就將個簾咧就拉開咗。咁啊呢個時候咧 Peter 都可以望到即係隔離床嗰度噶嘛。咁呢個時候拉咗張簾咧，就見嗰個伯伯咧就正係好正常咁樣咧，即係平躺咗喺度，即係面向上咁樣咧，就瞓咗喺張床度喎。咁但係咧佢個面色咧就係唔知點解咧異常咁樣蒼白嘅，同埋好似好僵硬咁樣嘅。之後咧個姑娘一睇完之後咧，又拉翻埋條簾，之後咧佢就走去同阿 Peter 講啦，
之後佢話啦，佢話喂先生啊，我都咪真係發惡夢啊！隔離床嗰個伯伯咧，其實頭先咧12點零鐘，你哋個個瞓晒覺嘅時候咧，佢已經過咗身㗎啦。不過咧今晚就打風，咁啊人手唔夠，咁啊變咗咧就我哋暫時咧就唔可以即刻咧就將佢個遺體咧就拎去殮房度。咁啊都係我哋諗住都係放一陣間嘅啫，諗住陣間得手冇咁忙嘅時候咧就即係會搬咗落去㗎啦。之後 Peter 呢個時候咧就好疑惑咁同佢講咯，佢話吓，即係已經過咗身。之後啊姑娘話係啊，成個人都硬晒㗎咯喎，佢點可以起身捉住你隻腳啊？仲唔係你發惡夢？咁啊個之後咧就有個姑娘咧就扶翻阿 Peter 咧，即係將佢擺翻正啦，即係成個人變翻個正常嘅瞓覺姿勢啦。佢就話嗱嗱聲瞓覺啊，你發惡夢就唔好發癲啦，即係你搞咁多嘢咧，你不但止嘈住人啊，你自己個傷口都好易爆開㗎。咁啊你都唔好咁樣啦，咁大個人。咁啊但係咧去到呢個時間咧，阿 Peter 都已經咧就咧即係驚到唔知點樣咁樣噶啦。咁啊佢又仲同個姑娘講啦，佢話唔係，頭先佢仲叫我咧同佢交換喎，我都唔知交換啲乜嘢。之後個姑娘即係又靜咗一靜之後話冇啊冇嘢交換啊，佢唔通你交換張床咩？冇嘢交換啊，你快啲瞓覺啦。咁啊講完之後咧就 reset 翻阿 Peter 個床頭嗰個即係個撳嗰個救命鐘啦。咁之後咧就走咗，仲順手啊熄埋成間房啲燈，咁成間房就變翻咧都係漆黑一片咁樣。咁啊呢個時候咧，阿 Peter 咧就再望翻去隔離嗰個簾啦。咁今次個簾啊拉埋晒㗎啦，再睇唔到床裏邊有啲咩喺度㗎啦。咁啊，但係經歷咗呢樣嘢之後咧，阿 Peter 咧即係之後啊，亦都唔夠膽再瞓。佢啊即係盡量令到自己啊保持清醒。咁佢啊挨即係瞓咗喺張床度，就望住個天花板，不時隻眼咧就忍唔住咧就去睄下隔離張床，又睄下自己張床尾咧隻腳嗰度咧，睇下會唔會突然之間又有隻手伸出嚟。咁啊結果收尾都冇嘅，就收尾就大概到3、4點左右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就有幾個工人咧就冇出聲，即係應該係嗰啲即係病房助理嘅之類嗰啲人嚟嘅。咁佢哋就收尾就好熟手咁樣咧，就咁啊抬住阿伯伯嗰個遺體咧就離開咗個病房啦。咁啊最後咧就即係佢哋再冇拉翻埋條窗簾啦。咁啊淨係見到嗰個即係嗰張吉床呢度啦。咁啊阿 Peter 咧都望住張吉床咧，就一時間都唔知講啲咩好。不過咧就自從跟住個伯伯個遺體就拎走咗之後咧，咁啊 Peter 亦都再冇俾人咧就捉住隻腳啊，嗰啲事啊再冇發生。咁啊佢亦都冇發惡夢。咁啊佢收尾都一直喺度諗，咁究竟頭先嗰剎那係真係佢發惡夢啊，定係真實嘅咧？佢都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啦。但係收尾佢試過咧，就拎起自己隻腳啊伸出嚟望一望咧，就發覺咧自己隻左腳嗰度就的確咧就有5隻咧好深嘅手指痕嘅瘀痕喺度。咁而呢個時候咧 Peter 望住嗰啲瘀痕咧，心裏邊就諗個伯伯成日都話要同佢換，究竟佢想換啲咩咧？咁啊呢一個咧就係阿 Peter 咧冇法子知道嘅答案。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要喺度咧提醒大家啦，因為呢樣都好非常之重要啊。就係咧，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你本身有啲咩靈異經歷啦，或者係一啲朋友講俾你聽嘅一啲靈異經歷都好，如果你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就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用手機錄音啦都可以嘅。咁啊只要咧電郵喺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